想去呢個我度去過啊，未去過。呢度得唔得？呢度落嗎？香港的士俾人嘅印象就係服務態度差。喺街度截嘅的士冇分過海同唔過海㗎喎。服務未開定嚟㗎嘛？你唔開車我就覺得係拒載啦，好老實。你個邊啊80幾啫嘛，我交到1嚿俾你，俾3嚿你，你都 OK 啦，你都。咁你隧道費咧？唔識嘅兜我路咯。話唔過海咁樣。我住得偏遠啲嘅，即係話喂好遠啊，唔想入嚟啊咁樣。有時我想去啲近啲嘅地方，佢哋就會激嬲，跟住同我話太近，幫我去嗰度。有同佢好似串咗2句咁樣咯，我都有。覺得佢哋就冇禮貌。你有冇唔開心啊？因為咁樣。有時會。Thank you。我靚仔。點解我哋揾一個新主持呢？就因為三面口咯。你唔會一上車就覺得我哋係拍嘢。去係啊，遠得滯啊！有人話一海之隔嘅澳門比香港嘅的士更加黑。今集我哋就嚴選咗5個的士司機最討厭嘅情況，喺香港同埋澳門直接比較，港澳的士大戰，真實地呈現兩個地方嘅情況。澳門嘅的士咧，我覺得佢哋對遊客係幾 nice 咯。我諗喺香港可能5個入邊有1次唔好，靠我嘅美貌嚟征服佢，希望佢唔好拒我再。我覺得去流浮山咧，因為佢太遠啦，遠到我都唔知喺邊度啊。流浮山即係天水圍再入啦，車程40公里，大概47分鐘，大旗嚟嘅350蚊。但係問題就係入咗去唔會有客出翻嚟。即係我覺得個情況可能就會個司機未必接我哋去流浮山，因為佢落嚟未必有人上車噶嘛。有啊有啊。師傅，我想問，如果去流浮山得唔得㗎？好啊，感謝你。流浮山都去咗，點解唔去啊？佢勁灑脱咁樣講，咁遠你都接我哋單嘅，咁好嘅。我香港嗰邊嚟嘅，做埋你知啊，踩翻出去，跟住就食飯咯，冇計㗎。為咗令到今次嘅測試更加準確呢，我哋叫攝影師坐多架的士去同一個地方度啊。即係嗰回旋處嗰度。係啊，冇錯啊。點解啲人唔做啊？有錢㗎嘛，係咪？佢唔熟嗰個環境啊，我唔熟嘅，我去到我左揾右揾，係嘛？咁我熟嘅咪啊嘛，我一上一落快啊嘛。即係譬如你睇地圖都方便㗎嘛。有時咧佢都未知嘅，喺個附近就兜嚟兜去都揾唔到正式個門口。哦，係嘅。由銅鑼灣去觀塘要過海，喺皇室堡後邊呢個唔係過海嘅的士站上的士，佢哋肯唔肯呢？我覺得佢哋未必肯過海咯。Hello，唔該。想去呢個觀塘成業街。你後邊嗰度有過海車，你去唔去坐？對面嗰度另外嗰邊，佢就過海車收你單程嘅。哦，呢度。嗱呢邊咧就50蚊隧道費，嗰邊就25蚊。你上去我都照去。哦，去啊，好啊。去啊嚇！你通常都唔過海㗎？我有乜所謂啊？我冇所謂。你聽嗰邊平啲啊，去試下你去到係嘛？你就照去，我咪照去，冇所謂。觀塘成業街。OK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你。攝影師呢邊咧上第一架的士嘅時候係話唔過海㗎。頭車唔去啊？係啊，係啊，頭車唔去咯。係啊，過海唔去。就因為後邊嗰個過海站咧，成日都冇車噶嘛。係啊，早2年前嘅時候，我就未必過啦，好多車過隧道啊，夠水唔使講，東隧咧繁忙時間咧都好塞嘅，即係有時呢個時間。係。咁啊，通常我哋都唔過噶啦，我俾你100零蚊啦，你喺嗰邊唔做咧，一係空車過翻嚟。咧走去過海車嘅地方咧，可能要等成45分鐘啊，我分咗數。而家咧啲隧道塞到空車過翻嚟咯。
觀塘邊啊？成業街東廣場。觀塘咧就幾時都咁塞車嘅，加上而家就係放工時間，我哋就會要求喺成業街嘅東廣場出邊落車。成業街東廣場嗰度咧，佢有機會要我哋自己喺成業街落車行過，因為嗰度好塞車。觀塘會唔會塞車啊？觀塘都會。都會啊，即係一陣間都會塞車啊。咁我唔使行啦，因為搭的士梗係唔想行噶啦。右邊嘅，喺右邊。右邊嘅。係啦。應該有個凹位嗰度。右邊都係。好啊，呢度喺呢度。好啊，好啊。係啦。的士對的士。呢度得唔得？呢度落嗎？你只行兩步啱啱拍，咁又唔使走，唔使好好。其實係好近我哋嘅終點嘅，即係大概20步路嗰啲地方俾我哋落車咁樣。都係20步路左右，都幾快嘅。咁所以全程咧，我覺得都良好嘅，因為我嘅心都係覺得好舒服嘅。喺香港嘅測試入邊呢，6次只有2次出事，我哋覺得都算係有禮貌嘅。澳門嘅的士咧，我都淨係搭過2次嘅啫。我覺得佢哋對遊客係幾 nice 咯，冇乜試過感受到佢哋唔禮貌咯。首先我哋就喺澳門，又要過海，又要去偏遠地區，我哋就會由澳門半島嘅紅街市去黑沙海灘，差唔多就係由澳門嘅最北去到澳門嘅最南。黑沙好遠喎，咁希望一陣間司機唔會話太遠唔去啦，因為通常佢哋都會太遠唔去噶嘛。去黑沙 OK 啊，黑沙公園係啊，遠得滯啊，即係唔可以。即係我呢部我差唔多夠鐘收工咯，慢慢我車埋你先。唔該晒，唔該。幾點交更㗎？其實我哋4點，啲車係4點，有啲5點個時候啊，最難截車㗎。我哋香港成日都拒載咯，但澳門有冇？澳門有一時時咯，而家好咗好多咯。而家澳門嗰啲全部有錄影啊、錄音啊。就係呢個。哦。呢度有個咪啊，呢度。Oh no！其實幾年之前開始咧，政府就規定全澳的士一定要裝呢個系統，除咗錄音錄影，仲有人面識別啊，要司機拍卡開工，確保個的士牌，加埋 GPS 同埋智能咪錶，仲有個黑盒可以儲存30日嘅資料。如果佢唔禮貌，咁我就打一啲電話去投訴。佢就會 check 嗰啲片啊 ，check 嗰啲聲啊，係邊個啱定唔啱啊，跟住咪罰嗰啲司機咯，罰得幾冧㗎都。我哋而家咧要去嘅地方咧就叫做富華酒店啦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其實都係紅色㗎啦。咁所以就睇下究竟我哋可唔可以 exactly 喺嗰個酒店門口嗰度落車咧？定而家塞唔塞車啊？呢個都好似平時收工放工咁樣，又實塞㗎。途中我哋又塞咗幾個燈位嘅，但係嗰幾個燈位其實個司機都冇乜嘢咯，即係佢都冇乜話啊好燥啊、好猛啊，或者係鬧下其他人啊，即係冇呢啲反應。咁我都頗為欣賞嘅。但係我哋呢度好順利啦。但係另外我哋同事嘅搭嗰架的士咧就冇咁順利啦，去到近嗰個酒店嘅啦，跟住突然間就下一句就話不如呢度落車咯，跟住我哋2個同事就吓，跟住佢就話係啊，因為前面好窄啊，條路好難落車咁樣，咁之後就因為十字路口位，佢就咁樣就轉咗去另外一個方向啦，所以咧究竟係真係條路好窄啊，定係其實佢想轉彎 ？You never find out。澳門嘅的士司機叫做出咗一次事啦，去到終極測試，我哋就會搭短程車，加埋冇散紙，睇下啲的士大哥有咩反應先。澳門線啊，由十六浦去到雅閣茶餐廳，車程咧大概係5分鐘，1.3公里。我覺得去短程佢都會照去嘅，因為即係呢度係酒店嚟噶嘛，即係可能佢覺得啊，大家係遊客，我都會車你去。即係如果大家係好心嘅話，咁但係片嗰個可能佢會嘈嘈地咯。
雅閣茶餐廳，雅閣茶餐廳。大概遠唔㗎？係咯，幾耐到？大概唔係好遠嘅。雅閣茶餐廳師傅知唔知邊個位啊？哦，知就得啦。過去要幾耐到啊，師傅？直去就係幾分鐘到。哦，幾分鐘到㗎啦。哦，咦，前面。到啦！哇，咁快嘅！你死啦，師傅！我得1000同500，都一。唔好意思啊。佢個態度都唔係真係嗰種好不耐煩嘅嗰個 feel 咯，跟住佢就將架車揸埋一邊，我哋就喺度鬥齊啲錢找俾佢。咦，師傅，如果500有冇得找啊？嚇？港幣啊？好啊，唔該你睇下有冇啊？你俾我揾揾啦，你等陣啦。跟住佢就佢真係炒咗400蚊港幣。咁但係就剩翻嗰80蚊，佢都係俾翻係咯。其實佢哋都有其他嘅支付方法嘅，純粹因為我哋係遊客啦，佢都知道我哋冇佢哋嘅支付方法嘅，為咗咁樣而找續，其實對我哋嚟講都幾 friendly 嘅。呢個任務咧，我自己講完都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我驚佢真係爭佢少我。喺香港嘅測試就會由旺角東站去到廣華醫院，車程大概係1.8公里，7分鐘左右。我自己覺得如果短程嚟講呢，可能呢一類型即係排緊隊嘅的士司機，佢哋就未必咁開心咯。但係如果喺街度截嘅話，佢哋就大啲機會會話我好啊，上啦車啦咁樣。所以我覺得俾人哋拒載嘅機會都大嘅。我先想問去唔去呢個廣華醫院？嚇，sorry，去啊！哦，好啊，唔該晒。如果1000找唔找到？1000找唔找到？你冇玩得咁大。我玩一玩就玩一玩，1000。有冇 pay me 啊？你 pay me 俾我。pay me 都有。好啊好啊。佢自己主動 offer 咗，你哋有冇 pay me 啊？咁我覺得呢一下係我覺得幾神奇嘅，因為通常佢啲人就會話啲的士司機會鬧你，點解你冇處理好啊？點解你冇錢你都上嚟的士啊？即係唔好意思啊，唔該。唔使，多謝，多謝。有多個 option 咧，咁嗰個方法係幫啲客人去解決佢當刻嘅問題咁樣。咁所以呢下我自己都覺得啲的士司機都唔係大家講到嘅咁差咯。其實佢戴個頭盔先，我哋呢個測試呢，唔係鼓勵大家咁做嘅。呢個世界啊，所有嘢都係互相體諒，其實係好啲嘅。澳門又好啦，香港又好啦，佢得兩邊都差唔多。其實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差嘅，有機會會黑面，有機會會態度好好，即係睇究竟個司機佢哋自己個心態係點樣咯。你司機個心態梗係最好就係70-80，要食到盡啦，8公里之外啊嘛。一落客就有客上車，哇咁啊咁鬼掂㗎啦！你個個都想發達啦，係咪先？係咪咁唔輪到你先得㗎？咁跑到入去入邊，唔通真係有一支旗出翻嚟咩？當然你哋好彩啦！如果你好彩又唔係次次都咁好彩㗎嘛。係。但咁你自己睇唔開嘅話，冇得搞㗎嘛，係咪先？你話人哋，咁你自己改變個命運都唔能夠行得正道嘅話，而家行唔到運啫，始終運氣都會再降臨你身上嘅。其實遇唔遇到啲好嘅的士司機咧，都係睇大家彩數嘅。嗱，今次我哋咧就喺呢個實驗期間都幾順利嘅。我哋今次遇到嘅體驗咧就係咁啦，唔知大家有冇遇到一啲好唔開心嘅咧，或者好好嘅搭的士嘅經歷咧？開放呢個留言 section 啊，隨便留言我諗佢哋應該會睇返㗎。